催我啦。Natalie 模仿大賽而家有3個參加者。sorry 喺呢度喺入邊啦，3個參加者已經喺入邊啦。1號參加者係 OT 趕稿食外賣嘅 Natalie。好多嘢做啊！唉，唔好再催我啦。我覺得踩幾次嘅。佢個 costume 唔啱啊！佢要有頂帽咁樣笠住。係啊，咁就係咯。你睇下餐具，個餐具都係我㗎，喺我台面拎㗎。真㗎！喂，同埋食啲嘢都似，因為我平時 OT 都會嗌 Food Panda，同埋會嗌3個咯。10分滿分我諗都有6分嘅。2號選手係提起男朋友嘅 Natalie。我男朋友嚟咗接我啊！我要走先啦。我靚好多係咪啊？咦唔講咧？係似嘅，我覺得係啦。我覺得有9.5㗎。第3選手係 IG 上做瑜伽嘅 Natalie。認真，佢冇着瑜伽褲嘅話，我覺得就唔稱職。近2個月嘅碎片，努力1星期運動1次，仲試埋第1次 Pilates。你唔見大家嘅反應有少少失望？我心諗冇 bra top 都應該要有瑜伽褲啦，係嘛？你睇隔離嗰個有假髮喎，又有 props 又成，都有，我覺得都有7.5分嘅。我覺得都唔使再討論，個結果都呼之欲出嘅。揈得好好嘅阿 Sam。等陣仲未完㗎，我嗌咗 Food Panda 俾大家可以一齊食。而家嗌 Food Panda 外賣嗰陣，輸入 Panda Deal 優惠碼，即時慳高達120蚊。嚟緊團年開年咁多飯局要食，叫 Food Panda 外賣就最方便啦，唔使好似 Natalie 咁等到 OT 先嚟叫嘢食㗎，即刻開 Food Panda 叫外賣啦！